我而家走去坐橫跨泰晤士河嘅嗰個吊車，一陣再影俾你哋睇。而家咧就係去坐巴士啊，去坐巴士，仲有幾分鐘就到啦個巴士。咁就聽講個景係應該唔錯嘅。泰晤士河我都未去過，咁就琴日過咗嚟倫敦，咁就去行下啦。拍得唔好，大家唔好介意啊。好啊，大家睇下啲景。你睇下呢度附近呢，就係我住嗰度，其實呢就好近泰晤士河嘅。依間呢就去泰晤士河嘅搭纜車啦，去倫敦眼啦，坐嗰個泰晤士河嘅船啦。咁大約就係呢個纜車係6分鐘，咁就40分鐘呢，就係嗰個泰晤士河，30幾分鐘係倫敦眼。好啦，暫時係咁多啦，個巴士到啦，我哋轉個頭再傾，好唔好？拜拜。